有好多人都會問，傷風感冒之後咧，好多時候咳唔斷尾嘅喎。咁主要原因咧就係因為咧，我哋感冒嘅時候咧有分幾個症型嘅。首先係有風寒啦、風熱啦、風燥等等咧所引致嘅感冒。我哋如果係風寒熱燥等等嘅外邪咧，如果未清嘅話咧，令到我哋肺氣上逆咧，都會令到我哋咳唔停嘅。另外咧，感冒前期咧，好多時候啲人會食喉糖，令到嗰個呼吸道暢順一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喉糖佢本身咧，因為糖分同埋甜度咧比較高一啲，咁佢會令到咧我哋嘅脾胃咧容易生濕啊。我哋中醫嘅角度有講啦，脾係生痰之源，肺係儲痰之器。如果我哋食太多糖分高嗰啲嘢咧，佢會令到咧我哋之後生好多痰喺肺入邊啦，咁所以咧都令到佢咳唔斷尾嘅。好多時候咧，啲人都會問咩叫寒咳，咩叫熱咳。咁寒咳嘅人咧，通常就會夜晚咳得犀利啲啦，同埋咳嘅時候咧，嗰啲痰咧個痰色係白色啦，或者係比較透明一啲，而且咧係比較稀一啲嘅。咁而熱咳嘅人咧，通常就係日頭咳得多一啲啦，咳嘅時候咧會比較犀利，咁而且咧佢咳嘅痰咧通常係黃黃綠綠咁樣，係比較即係辛苦一啲嘅。感冒嘅時候或者係感冒之後咳唔斷尾嘅時候咧，我哋最緊要咧唔好食咁多甜嘅嘢啦，因為甜嘅嘢咧容易令到我哋嘅脾胃咧有濕氣，有濕氣嘅話咧就會令到肺有痰，咁所以咧咳就唔斷尾啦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哋應該要少食啲水果啦，咁啲人就會話水果應該係有維他命 C 噶嘛，咁點解唔可以食咧？咁其實因為咧大部分咧如果水果嘅話，例如橙啊、提子啊等等呢啲食材嘅話咧，佢哋因為有啲果糖啊，咁佢有時咧會刺激個咽喉，令到個人咧會咳得犀利一啲嘅。坊間咧有一個偏方咧就係流傳加鹽燉橙咧嚟到止咳嘅。咁其實咧我哋咳嘅話咧，其實分好多種㗎喎。有啲咧就係因為肺氣虛弱咧而導致嘅咳，呢啲係屬於慢性嘅咳嗽啦。另外咧就係因為外邪感染咧個肺而令到咧佢有咳嘅。咁如果我哋本身咧有風熱啊、風寒啊或者風燥等等呢啲咳咧，應該要辨證論治。咁橙咧佢本身咧性質係比較寒一啲啦，咁佢燉完之後咧，通常咧性質就偏溫。橙咧佢本身酸係屬於酸味一啲咧，酸性收斂啊，其實佢有斂肺嘅作用，所以咧佢對於咧嗰啲咳嗽後期冇乜痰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燉橙咧有一定嘅幫助。但係如果佢本身咧痰好多，而係初期嘅時候咧，最好咧都係辨證論治，睇返個體質，而唔好亂咁食呢啲偏方啦。感冒嘅時候咧，首先要分自己係寒定熱先至好用藥啦。咁但係初期嘅感冒咧，如果佢有少少喉嚨痛或者口乾鼻興等等嘅話咧，咁佢可以用我哋熟悉嘅金銀花啦，同埋韓菊花咧嚟到清一清熱。因為金銀花同韓菊花咧本身有好好嘅疏散風熱嘅作用啦。咁如果初起一啲喉嚨痛啊、口乾鼻興等等呢啲問題咧，都可以用佢哋焗水嚟飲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冇喉嚨痛嘅情況之下咧，其實都可以咧用呢度咧嘅防風，再加呢幾片生薑咧嚟到焗水，因為防風咧佢本身可以驅風寒嘅，再加上生薑咧，其實佢可以加強佢驅風寒嘅作用啦，同時亦都可以和胃嘅，對於初起嘅風寒感冒咧，亦都有出色嘅療效嘅。